同大家講一講佢對施政報告一啲睇法嘅，唔該。各位市民、傳媒，大家好。咁因為我工作係議員助理啦，咁平時嘅工作咧都比較多係接觸民生，咁所以我關注嘅焦點咧就係居住問題同埋就業問題嘅。咁其實大家都知道，澳門經過10年嘅發展咧，喺經濟上係取得比較大嘅成就。咁呢方面咧，其實大家都知道我哋收入多咗，亦都係我覺得係對我哋澳門下一階段嘅發展咧，係提供咗一個比較有力嘅保證嘅。咁其實我覺得將來特區政府或者喺未來1年嘅施政重點咧，佢係要除咗繼續去做好呢個勞動就業嘅問題之外咧，佢更加係要做好公共資源嘅管理，當中尤其係土地資源、財政資源，佢要做好嘅合理分配，確保呢一啲嘅資源係始終以居民嘅整體利益為依歸。當中仲要首先係回應翻居民對房屋嘅迫切期望，同埋加大社會保障啦、教育啦、醫療啦、交通啦，以至環保等方面嘅資源投入嘅。咁其實喺公共房屋嗰方面，我諗喺房屋政策大家都好關注嘅。咁我包括我自己一啲朋友在內，好多公務員啦、博彩從業員啊，或者教師咧，呢啲收入都比較高嘅朋友都同我呻話，其實依家買樓好難。咁其實我覺得呢一個就係正正係特區政府佢唔可以再迴避呢個問題一個好明顯嘅跡象。咁其實我諗喺成個公共房屋政策當中，特區政府要首先去落實翻佢個公共房屋嘅興建計劃啦，同埋做好未來長遠嘅規劃，仲有相關嘅法律法規嘅配套，佢必須要盡快去落實嘅。咁當中咧，仲有就係話佢唔可以迴避翻，其實公共房屋佢係除咗要滿足居民一啲基本嘅居住需要之外咧，公共房屋仲要發揮翻佢有效調節呢個私人樓宇市場嘅一個作用嘅。咁我覺得政府喺呢方面係佢一個缺失，特別回歸以來，特區政府佢喺公共房屋嘅落成當中，2001年到依家佢只係1700幾個單位。咁我諗無論如何喺依家澳門嘅成個經濟人口嘅發展當中咧，呢一個數量係絕對滿足唔到咯。咁另外一方面就係佢更加唔應該推出一啲行政措施，包括我哋一啲自治嗰個資助計劃啦，同埋我哋作為社會或者民間最為反對嘅一個就係置業聯盟政策，因為佢呢啲係透過行政措施去干預咗個樓宇市場，令到佢唔可以因應供求嘅自然調節，去令到一個樓價有一個相對健康嘅發展。所以喺房屋政策當中，我覺得政府係首先喺佢嚟緊嘅施政主軸當中，喺民生方面佢尤其係需要回應嘅。咁另外一方面就係就業。就業係一個民生根本嚟嘅，如果就業問題解決唔到咧，成個社會嘅穩定和諧係得唔到確保。咁所以我覺得政府喺呢方面佢要做好呢個就業。當中我諗喺澳門呢個經濟發展嘅趨勢當中，作為澳門人真係要揾一份工都係可以，但係我諗澳門人唔會淨係滿足於只係揾一份工，我哋希望透過我哋嘅努力，可以不斷可以提升我哋生活待遇，係提升我哋喺我哋工作當中嘅一個職位啊，我哋一啲薪酬啊咁樣嘅。咁所以我覺得除咗我哋個人努力之外，政府喺政策上亦都要加大一個資源嘅投入，尤其係需要透過政策去確保到我哋未來澳門人，只要你有能力，只要你肯努力，我哋都有機會向上流動。咁所以政府喺外僱政策當中，對於一啲中高層嘅職位喺外僱比例嗰方面，佢要做好一個設定嘅比例，同埋有一個機制，等佢哋一定年期要逐步離開澳門。咁我哋澳門人有一個機會向上流動。咁呢一方面，我覺得政府絕對係要做咯。咁另外一個咧就喺外勞問題、慳工問題，我諗一直係社會爭議一個焦點啦。咁我諗喺內僱法啱啱通過咗一段時間，即將喺4月份實施，但係佢相關嘅法律法規仲未實施嘅。咁我覺得喺佢嘅法規制定當中咧，佢必須要做好嗰個外僱嘅輸入比例同埋總量，仲有係一啲具體嘅審批標準，仲有我哋係需要一個公正嘅監察機制，跟進我哋喺內僱輸入個過程，同埋以至係佢管理過程當中種種嘅問題。咁喺呢方面，我覺得無論如何，政府係要做好咯。咁頭先我覺得我提到啦，我哋嘅政府經濟收入多咗，我哋庫房收入多咗。因應我哋嘅財政資源嘅收入增加咧，政府未來係喺呢個財政資源嘅管理方面，佢係必須要做好兩方面嘅工作。
第一方面，佢係必須要做好呢個財政嘅管理制度，佢要確保我哋嘅公共財政喺呢一個使用嘅過程當中，唔會因為一啲鋪張浪費、洗腳唔抹腳嘅情況浪費呢啲資源，要確保呢啲資源真係去回應翻我哋成個社會發展以至民生發展需要咯。另外一方面，佢就必須因應依家財政儲備嘅增加，而設立呢個財政儲備制度。完善翻我哋嘅預算收支管理制度，喺呢兩方面做好之後，其實將來仲要加大立法會喺呢個財政方面嘅監督。將來我哋嘅財政儲備同埋我哋滾存，如果要動用嘅話，佢必須要經由立法會一個審議，而唔係由政府只係單方面就可以動用到呢啲儲備。咁我諗喺呢方面政府亦都要加強。另外頭先講咗，我哋財政資源係多咗，我哋要加強管理。我哋土地方面相反，係因為我哋土地資源係唔夠。澳門特區政府截至2007年嘅統計咧，其實我哋可以動用嘅，從數據上統計係唔夠3平方公里嘅。但係問題就係話呢個只係07年嘅數據，時至今日，真正我覺得喺政府實際可以支配嘅土地已經唔多。既然我哋澳門嘅土地資源咁唔夠，所以我係覺得喺呢方面咧，第一，佢以前批出嘅土地，如果係長期閒置嘅，而佢一直都唔發展，我哋覺得基於公共利益係應該收翻。第二就係被批出嘅土地，我哋政府喺呢個期間必須要盡快完善翻相關嘅法律法規，尤其係土地法嘅修訂。80年修訂嘅土地法到依家已經20幾年，點解政府仲唔修訂？我哋希望喺呢個土地法嘅修訂過程當中，去落實呢個土地公開競投。將來呢啲土地唔應該再係一啲透過一啲特殊嘅原因或者一啲公共利益嘅原因，佢就可以批出呢啲土地，而俾一啲發展商可以有機可乘，令到我哋地區政府受損嘅。咁所以呢一啲嘅土地法、城市規劃法，佢必須要盡快出台。另外就喺呢個過程當中，我哋法律修訂需要一個時間。呢個過程當中，政府一啲唔係緊急嘅項目唔應該再批。如果唔係喺個過程當中，到時你都批晒，特別係我哋要關注翻我哋澳門未來係一個填海計劃。我哋將來可以填海嘅土地咧，都係得3平方公里多啲，即係300幾公頃。咁如果我哋喺呢個過程當中有人係專空發展，佢係專空者可以預先將呢土地批晒嘅話咧，其實我哋澳門將來發展，其實我哋可以用嘅土地就更加冇咯。咁所以我覺得喺呢方面咧，政府無論如何要做好呢啲土地同埋財政嘅資源管理，確保呢啲資源真係可以回應到我哋民生需要，咁樣可以重現。只要你個社會穩定和諧，其實社會先可以促進經濟，以至公共行政改革，以至環保，以至其他方面嘅發展咯。所以我嘅觀點主要係希望政府特區政府嚟緊施政係加強翻呢幾方面嘅。唔該。好，唔該晒阮葉小姐嘅發言㗎。咁